今日紅雨啊，居然揀正紅雨先至嚟海洋公園啊！唉，都唔知點算啊！一場嚟到唯有照入去啦，但係個工作人員就話所有設施都唔開㗎啦，就唯有去室內地方，咁都冇辦法啦。咁所以咧，一入去咧就去咗海洋館，因為佢係最近入口嘅地方嚟嘅。其實都有成5、6年冇嚟海洋公園㗎啦，今次就最想係嚟探下熊貓啦。咁所以如果一陣間我哋去咗熊貓館睇呢，其實都已經 fulfill 咗我其中一個願望嘅。呢堆魚呢，仍然係咁密集嘅，如果有幽閉恐懼症，真係唔好嚟睇啦。同埋佢真係好似香港人啊，因為好似籠屋咁啊，係咪有啲虐待嘅感覺呢？呢條魔鬼魚咧真係 super Q 啊！你睇佢口擘擘咁，真係超級勁搞笑。呢條唔記得咗叫咩魚啦，但係真係好鬼搞笑個樣，有好大條啊！哇，好大條鬚尾啊！睇完動物啊，梗係買返啲動物返屋企啦。好多 QQ 嘅公仔，又有紀念品。冇辦法啦，因為太大雨啦，唯有行下街街 shop 下平先。其實啲公仔都幾得意嘅。不過其實個價錢又真係幾貴下喎。鎖匙扣仔，小朋友背囊其實都幾得意喎，好似隻公仔咁樣。後邊可以裝嘢，幾 Q。今期海洋公園呢同 Sanrio crossover，所以其實都有好多 Sanrio 嗰啲紀念品可以喺海洋公園度買嘅。咁我自己就最中意 Hello Kitty 啦，咁其實都幾特別嘅佢啲款式。呢架車就唔知搞乜鬼啦，唔知係咪入場有獎抽呢？今日真係好大雨啊，所以其實人流都唔算好多咯。冒住大雨都要行上熊貓館噶啦，因為一心就係諗住嚟探熊貓嘛。都好多人嚟探熊貓仔喎，嘉嘉同埋德德今個月生日啊嘛。好得意啊！佢就咁一劈嘢咁瞓咗喺度，隻腳咧揈下揈下，喐下喐下㗎。呢隻仲搞笑，攞個 pat pat 咧得住啲觀眾，好圓潤、好大個嘅 pat pat 嗱。原來佢咧個頭就瞓咗喺入邊，個 pat pat 就趌咗出嚟，超搞笑。真係好大雨啊！你睇下啲水好似瀑布咁啊！因為有雷暴警告啊，所以就坐唔到纜車啦，只可以搭呢架海洋列車。今次個海洋列車咧都有 Sanrio 嘅卡通人物喺度嘅，
其實都幾得意嘅。如果中意Sanrio 啊、Hello Kitty 啊、玉桂狗啊嗰啲，其實會好開心嘅。My Melody 其實我都好中意㗎，因為佢粉紅色啊嘛。咁其實我以前嘅工作呢，都係做呢啲 cartoon licensing 嗰啲工作嘅。咁所以通常呢，見親呢啲 Sanrio 啊嘅精品，其實都有啲回憶啊，同埋有啲懷舊嘅感覺嘅。以前做嘢都幾開心㗎，因為日日都係對住呢啲卡通。咁其實好似感覺上個人會開心啲、後生啲同埋愉快啲咁咯。咁工作當然都會有緊張、有壓力嘅時候啦。咁但係啲人成日都話㗎嘛，如果你會遇到一份工，你係會有開心嘅感覺啊，同埋有滿足感嘅，其實都已經好 lucky 啦。話咁快就落咗車啦！哇！烏天黑地勁大雨啊！話説咧，落車嗰陣時咧，見到有個職員咧就攞住好多雨褸啊、雨遮啊，咁我以為係咪 free 嘅咧？咁好嘅，哇！原來一件膠嘅普通即棄雨褸咧要成幾十蚊喎，即係淘寶賣2蚊嗰啲咧，佢賣幾十蚊，哇！真係好貴啊！上到嚟冰極嘅世界啦，咁所有其實機動遊戲都唔開㗎啦，因為雷暴警告。咁我哋就只可以入去企鵝館嗰度睇啦。咁其實都係我其中一個最想去嘅地方嘅。其實呢，由頭到腳已經濕到淋晒㗎啦。一行入企鵝館呢，哇，好似入咗個雪櫃嗰度，超凍啊！咁但係啲企鵝又真係好得意嘅。撞啱啲工作人員呢，準備餵企鵝啊，正啊！啲企鵝哇，真係好識食啊，即刻跳晒上去，準備定。呢隻唔知點解喺度浮下浮下，唔走上去搶食嘅呢？哇！跳水嘅，原來將啲魚係咁抌落啲水度啊，等啲企鵝落去搶啊！群情洶湧咁啊！啲企鵝真係好 Q 啊，所以每次我嚟親海洋公園呢，都會去冰極餐廳度食飯嘅。因為喺冰極餐廳呢，你可以呢同啲企鵝仔呢近距離接觸啦，一路食飯一路望住佢哋，咁其實係真係好得意嘅。咁今次呢，就入到去嘅時候呢，就有少少插曲啦，因為坐我哋隔離有個小朋友呢，佢就除咗對鞋，跟住呢就喺度抹腳，咁其實呢，都真係幾唔衞生嘅，咁而個家長呢又唔理佢啦，我哋真係冇胃口食啦，咁所以走咗。咁走咗之後呢，就去咗原本想睇嗰啲海獅海豹啊咁樣，咁但係呢，原來呢，落暴雨佢哋都係會匿埋㗎喎。好，哇！間樓遇上。
正啊，紅雨啊，哇，濕晒啊，哈哈哈哈哈，成身濕晒啊！我哋避咗一陣雨，就上咗灣景餐廳。咁其實佢個 view 係幾靚嘅。咁啲嘢食都 OK，幾大份嘅。我哋嗌咗個 fish and chips 啦。咁仲有其他啲熱食嘅。另外亦都嗌咗個意粉啦。咁佢啲甜品都好似幾 OK，幾精美咁樣嘅喎。大蝦意粉就即刻落個煲仔嗰度幫你撈翻啲醬啦。咁其實當然唔係現煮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飢寒交迫嘅情況底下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嚟㗎啦。咁都可以望住個靚景嗰度食個 lunch，慢慢等啲雨，希望可以細翻啲啦。兩個人食咗370幾蚊。其實如果天氣好嘅話呢，個景真係好無敵好靚。雖然選擇唔算好多啦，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以海洋公園嚟講，呢個價位100零蚊一個 course，咁其實都 OK 嘅，可接受嘅。咁同埋個景都係好舒服嘅，亦都唔限時啦。呢間餐廳呢係好近纜車站㗎，咁所以我哋食完嘅時候呢，就發覺原來纜車已經重開咗啦，咁啊梗係好開心啦！第一時間呢，就係等你搭纜車落翻山啦。海洋公園嘅纜車 signature 嚟㗎嘛，咁所以其實每次嚟親海洋公園都一定要搭纜車嘅。搭纜車其實都已經係其中一個節目嚟㗎啦，咁所以呢，如果今日我搭到纜車呢，其實我已經覺得自己 fulfill 咗啦，開心咗好多啊！以前細個呢，嚟海洋公園搭纜車，其實係已經係一個好開心嘅節目嚟㗎啦，咁所以啊都有啲童年回憶嘅感覺嘅。居高臨下嘅感覺，可以望到成個海洋公園，仲有海洋公園酒店啦。其實都幾得意嘅，唉，有啲唔想完嘅感覺啊！最好可以搭多次。到站啦，跟住呢，就去咗樹懶嘅館。呢個館好得意啊！佢係同埋啲大鸚鵡一齊噶。你睇呢隻鸚鵡真係好大隻喎，唔知佢識唔識得學人講嘢嘅呢？我記得以前呢個館呢，好似係樹熊嘅，但係而家好似唔見晒啲樹熊喎。個館涼浸浸，最適合就係瞓覺噶啦。我都有啲眼瞓嘅感覺啊！金剛鸚鵡啊！臨走先發現原來仲有大熊貓館㗎。呢個館呢，仲有小熊貓㗎。咁呢隻小熊貓都真係好得意啊！佢好似呢準備想瞓覺咁啊，喺度轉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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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擒魚一大輪，終於揾到個好位瞓晏覺啦。另一隻又係午睡中，終於見到大熊貓啦，好大隻啊，真係食嘢食到好滋味啊，隻腳仲摁下摁下咁啊！唔知今日算唔算好彩呢？佢就出嚟食粥，食到好滋味咁喎。食嘢食到非常忘我啊，非常之冇儀態啊！佢真係食得好滋味咁啊！我哋都睇得好開心啊！睇住熊貓食粥呢，唔知點解有種好開心嘅感覺啊！佢好似好滿足咁啊！你睇佢食到幾 enjoy。總括今次海洋公園之旅呢，雖然雷暴警告再加紅雨係有少少掃興嘅，因為所有機動遊戲都唔開啦。咁其實喺我哋差唔多走嘅時候呢，啲機動遊戲都開返嘅，都有少少掃興㗎。不過其實睇咗熊貓同埋企鵝都已經令我覺得好滿足咯。其實對於香港人嚟講，海洋公園都有種童年回憶嘅感覺嘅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撳返我嘅鐘仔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啊！Thank you。